得其實這樣他們還蠻可憐。所以我才不喜歡做啊，沒有必要，我不想做。但係咁樣，其實如果用馬嘅角度去睇，其實都係差唔多。係啊，可以揀，其實我都唔會揀騎馬，真係冇辦法或者係。咁英國嗰啲警察咧會騎隻馬去巡更。即係騎警嚟。加拿大都有嘅，其實，不過係得某啲 area 先有咯。好得意㗎！我喺英國見到佢咧，佢啲馬行到紅燈，佢哋唔會停低㗎，唔行㗎啦。係因為個人唔俾佢行啫，唔係佢。係啊，啱啱即係俾佢做交通工具。從小開始訓練啊。咁喺邊度上岸 ？Hello。上岸唔知佢好似喺呢度行一段路咁樣嘅，跟住嗰度有得影相咁樣嘅，好似係。而家知道嗰張被咧濕晒嘅。好似烏糟邋遢咁啊嘛！啱浸到個籮柚嗰度，我哋尾嗰度啊，深色啊，都未乾咋，未乾又要上嚟，又要落嚟再浸過。一象好似中意落水嘅，呢啲好大隻嘅。再跟上睇下，如果跟到嘅話。可以去。